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 XSJ 嘅一個300瓦嘅燈。咁首先佢呢款燈咧有黑色同白色嘅。咁我自己買白色係因為白色嘅話會比較好散熱。咁佢嘅缺點咧就係會好容易邋遢咯。首先咧就好 Q 孤寒嘅，佢連一個保護罩啊咩都唔俾你嘅，就直接一盞燈。加條電源線冇噶啦，咁佢咁 Q 孤寒咧，相應咁佢嘅價錢就係200幾咯，260、270左右。咁佢呢嚿嘢咧係全金屬嘅，好乸重嘅。個人覺得如果佢整成膠嘅話，會輕手好多咯，因為依家實在太重啦。你300瓦呢個體積，你無非都係想俾啲單兵嘅人用嘅啫。咁但係單兵嘅人就梗係想輕啲就輕啲㗎啦，因為你入邊嘅話已經好多散熱片喺度啊。咁其實出邊係咪金屬咧就冇乜所謂嘅。咁你而家出邊係金屬咧就變咗好重啊，一啲好輕嘅燈架就用唔上啦。即係特別係力海啊嗰啲，其實力海嗰啲我都係掹掹緊用得上嘅啫。因為力海上面嗰個雲台咧，佢嘅承重量承重唔到呢個重量啊。即係就算我攞燈嘅話，佢已經係好極限。呢個調嘅呢個角度唔可以太斜，太斜嘅話佢就會掉晒落嚟噶啦。咁同埋上力海嘅時候咧，佢係上唔到嘅。你標配嘅話，因為佢呢啲口咧係 for 啲大燈架嗰啲粗口嘅。咁你要自己買一個轉換口，將佢轉成細嘅孔。咁就可以裝上去力海嗰度啦。佢呢個咧就標準嘅保榮口嚟嘅。咁保榮口嘅好處咧就係啲配件平咯。咁佢呢個保榮口咧就做得有啲濕鳩嘅。你就咁卡上去咧，你一擰嘅時候佢唔會鎖住嘅喎。你係要咁樣掰開，咁佢自己卡上去，然後一鬆手，咁佢先卡住㗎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濕鳩嘅設計嚟嘅。咁同埋佢會有一啲燈效啊嗰啲咁樣就冇 RGB 嘅，雙色溫嘅啫。同埋佢係可以同 APP 連接嘅，就變咗你架高燈嘅時候咧，你就唔使一上一落咁樣調，你就可以喺手機 APP 嗰度控制。咁同埋佢呢個窿仔咧係可以架個柔光遮嘅，就咁插入去就得㗎啦。咁佢唔使螺絲去幫佢頂緊佢嘅，因為佢個窿咧其實會偏窄少少，你插上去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啲緊噶啦，基本上就唔會跌落嚟嘅。試過係咁，仲有佢嘅一啲基本功能，我之前開箱嗰度講過啦，可以自己睇下開箱嗰個嘅，所以嗰啲咧就唔多講啦。個人嘅使用感覺咧，佢嘅缺點咧就係除咗大同埋偏重之外咧，就我個人覺得冇乜好挑剔㗎啦，希望佢可以整得再細啲咯，因為實在太大同埋太重啦。因為一嚟佢又冇其他接口可以俾我額外供電啦，即係俾我插個充電寶啊，或者點樣都唔得，佢淨係得一種供電方式嘅啫，就係插頭。即係你俾個 Type C 嘅供電方式，我就算我開唔足300瓦，咁我開100瓦或者50瓦，有時候真係未必扯到咁盡㗎嘛，需要。咁我扯到300瓦嘅時候，我又唔會直打嘅喎。咁啊反打啊，或者加個柔光罩啊咁樣。咁佢呢個供電比較單一咧，就有啲局限性。咁佢都叫做好少少嘅，配咗條4米定唔知5米嘅電源線俾你咯。即係如果你覺得都唔夠長嘅，你自己再加條延長線。我自己加咗一條好似2米定3米咁，總共就5、6米左右咁樣咯。所以就基本上夠用嘅。咁你話色溫準唔準啊？嗰啲就見仁見智咯，你諗下200幾蚊俾到300瓦你仲需要啲咩啊？俾埋命你好冇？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得閒吹水。